我想講啦，而家去珠海真係好快，我喺尖沙咀上車1個半小時已經到達啦。過關後啦，10分鐘車程可以嚟到呢間可以打霹靂波嘅中泉水療酒店。呢度租場1個鐘頭啊，都係50零蚊咋。有一班朋友約埋一齊過嚟打波啦，都咪話唔過癮。打完波啊，仲可以落去沖翻個靚涼。呢度嘅浴池啊，真係大啊！佢哋嘅遊樂設施啦，都唔少料㗎，要有嘅嘢都有。我見啲家長啊帶啲小朋友嚟，個僆仔又玩到唔肯走啊，大人嚟啊都唔會悶啊，包個咁嘅房，一路打牌一路按摩，仲可以包房唱 K 添。我想講啦，佢個休息區咧又大又靚，大到咧絕對唔怕冇位坐啊！如果你做 SPA 嘅話啦，有個獨立浴缸，做之前呢仲有茶藝師泡茶俾你飲添。呢度啊中泰式按摩都係300零蚊就可以過夜噶啦。如果想住好啲，佢哋嘅酒店房呢都好靚嘅。佢哋嘅中菜廳獨立包房，當日去啦非常受歡迎，間房都爆晒。呢度啦啲菜式都唔差噶，可以食到斗門菜。如果揸車過嚟啦，下邊仲有充電位俾你架車充電。嚟呢度玩一次咧，真係愛上珠海。如果想知道資料咧，留言 PM 話你聽啦。